每个人都在问我到底还在等什么，等到春夏秋冬都过了，难道还不够？其实是因为我的心有一个缺口，等待拿走的人把它还给我。每个人都在说这种爱情没有结果，我也知道你永远都不能够爱我，其实我只是希望你有时想一想我，你却已经渐渐什么都不再说。我睡不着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人陪着我？我难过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人安慰我？我想说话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人了解我？我忘不了你的时候，你曾安慰我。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我等到花儿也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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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子嘉你好啊，估唔到第一句同你講嘅就係恭喜你，多謝，耶！5燈直接晉級，多謝。哇，其實咧喺100強嘅賽區第一個出場咧，都真係幾擔心、幾震嘅個人，但係好鎮定喎你。唔係，我震咗好耐啦。我聽到你頭先呢一個 version， 你係自己諗過個 arrangement 係有設計嘅，都係一啲揾翻嚟嘅 version， 咁跟住就做咗呢一個效果咯。希望你哋中意。我覺得評審就好中意啦。不如我哋問一問評審先啊，江亞薇老師。一開聲咧，其實我哋就俾你把聲打動咗，即係我覺得唱得好嘅地方就係呢個口氣。你卻已經漸什麼都不再說。你帶到我哋入咗呢個 moment， 所以非常之好。多謝薇薇老師，周國峰老師。一開牌嘅時候咧，其實咦，我以為佢係安雅戲，有少少似。除咗外形之外咧，我覺得咧你拿捏嗰個感情咧係好好啊。雖然你而家呢個版本未係去到一個咧完全冇瑕疵嘅版本，但我覺得你個人本身咧，你係有腦筋去諗點樣去將你嘅特色放喺呢一首歌裏邊。我相信你喺個舞台上面會行好遠。哇！多謝周 Sir， 多謝周 Sir。Peyton。哇！你要幫我哋中年好聲音4嘅100強嘅開頭做咗一個好好嘅頭啊！因為你展示到你有空腔、有頭聲、有韻聲，你設計呢首歌嘅時候，你嘅 phrasing、你嘅拍子感、你嘅高低起伏，全部有思考過，而你係 deliver 到。好好啊！呢個頭真係開得好好，恭喜子嘉。多謝婉婉姐，多謝。多謝。恭喜嘅，首先真係要讚你嘅係100強。第一個一定好緊張。其實好驚啊！開始我係擘大眼嘅時候，我唔敢望評判啊，直至到我唱到差唔多結尾嘅時候，我就望，咦咁光嘅。希望你繼續加油。好啊，多謝，多謝。